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喺我哋仲係細路仔嘅年代，去商場行街，如果可以食到一碗熱辣辣、個湯底白晒晒嘅日式拉麵，簡直係一件好奢侈、好型嘅事。嗰陣時，邊個唔識嗰個拎住把紅色遮、紮住兩個髻嘅日本妹妹仔？係啊，我講緊嘅就係味千拉麵。以前去親沙田新城市、旺角嗰啲大商場，總有一間喺左近，門口仲要排晒長龍。但係大家有冇發現，唔知由幾時開始，呢間曾經係拉麵界神話嘅鋪頭，慢慢變咗做商場死場製造機，甚至好多人行過見到佢，都會喺心入面諗一句：呢啲咁嘅嘢，仲有人食嘅咩？今日我就同大家嚟一個深度踢爆，講下呢間嘢點樣由神壇跌落嚟，同埋點解我會話，原來我哋當年俾個30-40蚊，根本就係喺度食緊垃圾。講返轉頭，我哋要將個時間掣撥返去1996、1997年左右。嗰陣時嘅香港，日式拉麵仲未好似而家咁周街都係，咩一蘭、一風堂、弘一、鬼金棒，通通都仲未出現。當時我哋對拉麵嘅認知，一係就係超市買返嚟嗰啲大光麵，一係就係茶餐廳嗰啲用公仔麵湯底整出嚟嘅所謂拉麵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味千拉麵殺入香港。當年佢喺銅鑼灣開第一間鋪，哇，真係驚為天人。白騰騰嘅骨湯，加上嗰陣好似好濃郁嘅豬骨味，對於當時未見過世面嘅我哋嚟講，簡直係味蕾嘅新大陸。嗰陣時一碗拉麵賣30幾40蚊，喺1990幾年，茶餐廳一個餐都係賣20零蚊咋，食味千已經算係中產嘅象徵。但係我哋當年真係太天真、太傻啦！大家有冇諗過，點解一間拉麵店可以擴張得咁快？由一間變10間，由香港變到全中國有幾百、上千間分店？答案其實好簡單，因為佢哋根本唔係做緊餐飲，佢哋係做緊工業。你以為嗰煲白晒晒嘅湯係師傅用豬骨熬咗10幾個鐘頭整出嚟嘅？1996年嘅時候，我哋係咁信㗎。直到2011年發生咗一件震驚全港同全中國嘅骨湯門事件，我哋先如夢初醒。嗰陣時有人踢爆，原來味千拉麵所謂嘅純骨熬製湯底，根本就係用骨粉或者係濃縮液勾兌出嚟嘅。你想象下，1公斤嘅濃縮液可以開出幾十公斤嘅湯，成本係幾多？幾蚊銀咋？但係佢賣俾你係幾多錢？40幾、50幾蚊一碗。最離譜嘅係，當時味千仲喺度標榜自己啲湯有幾多營養，話一碗湯嘅鈣質含量係牛奶嘅幾倍。結果檢測出嚟，嗰啲鈣質含量根本就係吹水，甚至連普通湯水都不如。呢單嘢喺2011年爆出嚟之後，味千嘅股價一日之內跌咗幾十億，呢個亦都係佢衰落嘅開始。但係點解我話佢係死場製造機呢？呢個就涉及商場嘅租務策略。大家留意下，而家味千拉麵多數開喺邊度？通常都係一啲比較舊或者係人流開始走下坡嘅商場。點解？因為佢哋有錢，或者講得直白啲，佢哋係大戶。雖然嘢食難食，但係佢哋嘅母公司財力雄厚，可以簽好長嘅租約。對於商場發展商嚟講，如果個場冇乜人租，租俾味千起碼可以填咗個位，叫做有個名氣品牌撐住。但係問題嚟啦，而家嘅消費者唔係傻噶。以前我哋資訊唔發達，覺得日本嘢就係好。而家2026年啦，大家一冚手機就知邊間拉麵係用珍珠骨熬，邊間係用粉。當一個商場嘅食肆層最顯眼嘅位置係一家味千，或者係一啲同類質素嘅連鎖店，呢個場嘅格局基本上已經定咗。後生仔唔會去，追求質素嘅家庭唔會去，剩返落嚟嘅係乜嘢客？係嗰啲行到攰，隨便揾嘢塞飽個肚，或者係唔追求味覺享受嘅人。慢慢地，呢個商場嘅人流層次就會越嚟越低，高級啲嘅品牌見到呢個場咁嘅質素，都唔會入住。最後呢個商場就變咗做我哋口中嘅死場。所以話味千開到邊，
邊度嘅格調就會被拉低。呢句說話真係一啲都冇講錯。講返啲嘢食本身，我前陣子為咗做呢個踢爆，特登再去食咗一次。我坐低嗌咗個招牌味千拉麵，一上台嗰陣味已經唔對路，係一種好重嘅化學味，好似去咗工廠咁。嗰塊叉燒乾爭爭，薄到好似紙咁，完全冇豬肉嘅鮮味。最令我火大嘅係嗰碗麵，質感同超市賣嗰啲幾蚊包嘅濕拉麵冇乜分別。而家係2026年，一碗咁嘅嘢賣緊70幾、80蚊。我就喺度諗，當年我10幾20歲嘅時候，覺得食呢碗嘢係獎勵自己，原來我係俾錢買垃圾食。大家試下對比下，而家香港求其揾間拉麵小店，就算係50幾、60蚊嗰啲，人哋起碼個湯底係有誠意，會有豬骨味，會有魚介味。味千，佢哋仲停留在30年前嘅思維，覺得只要裝修得好睇啲，掛住個日本名就可以呃到人。佢哋完全忽視咗香港人嘅口味係會進化㗎。由以前覺得有味就得，到後來追求豬骨濃湯，再到而家追求清湯、雞白湯，甚至係熟成叉燒。我哋進步咗，但係味千仲原地踏步。仲有啊，味千嘅管理層好似完全唔知個世界變成點。佢哋喺2010幾年嗰陣，仲想轉型去做咩中高端市場，又搞咩副線品牌，結果全部都係換湯不換藥。佢哋嘅核心競爭力其實一早已經消失咗。喺1990幾年，佢哋嘅競爭力係稀缺性；喺2000幾年，佢哋嘅競爭力係規模化。但係到咗2020幾年，餐飲界嘅競爭力係品質同個性化。味千呢兩樣嘢都冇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人會話，人哋做生意啫，唔使講到咁住啦。但係大家諗下，呢啲咁嘅連鎖店，其實係扼殺緊好多真係有心做嘢嘅小店生存空間。因為佢哋有財力去壟斷商場嘅靚位，搞到啲有誠意嘅拉麵店只能夠捐入深水埗、太子嗰啲後巷開鋪。我哋作為消費者，如果仲繼續去幫襯呢啲垃圾級別嘅食物，其實就係幫兇，令到香港嘅餐飲業越嚟越單一，越嚟越冇特色。我仲記得當年味千嘅老闆娘潘慧曾經係中國嘅女首富，佢靠嘅係咩？就係靠將日本一個2、3線嘅品牌包裝成高大上嘅日式拉麵，然後喺全國瘋狂開鋪。呢種快餐式拉麵嘅模式喺當年資訊唔透明，大家對生活質素仲未有追求嘅年代係好成功。但係而家係乜嘢時代？而家係講求匠心、講求源頭追溯嘅時代。你仲攞住啲勾兌湯底出嚟行，真係當我哋係水魚咩？最令人感嘆嘅係，原來味千日本總部嗰邊其實規模好細，甚至可以話係日本拉麵界嘅邊緣分子。但係去到香港同埋內地，竟然可以變成咁大間上市公司，呢個現象本身就係一個諷刺。佢利用咗資訊差，呃咗我哋一整代人。我以前20幾歲嗰陣，同女朋友行街食味千，仲覺得自己好大方。而家諗返起，真係想搵個窿捐入去。原來我當年俾嗰幾十蚊，大部分都係去咗幫人哋交商場貴租，同埋幫個老闆娘買名牌袋。真正落喺我個胃入面嘅嘢食成本，可能連5蚊都冇。大家有冇留意到，而家好多新開嘅大型商場，好似 K11或者係 S 呢啲，你係唔會見到味千拉麵嘅。點解？因為商場嘅招商經理都知呢個品牌已經老化到一個點，唔單止帶唔到客，仲會影響個場嘅形象。反而係嗰啲已經冇乜救嘅老牌商場，先會見到佢哋嘅身影。呢個就係市場嘅現實，你唔進步，你就會被時代拋棄。我今日講咁多，唔係純粹想踩一間公司，而係想提醒大家，我哋嘅消費力係有力量嘅。我哋每一餐飯嘅選擇，其實都係喺度投票。你揀一間有心做嘅拉麵店，你就係支持緊香港嘅飲食文化；你揀一間只係識得用化工、用粉勾兌嘅連鎖店，你就係鼓勵緊商人繼續用垃圾嚟餵我哋。諗返起2011年嗰場骨湯門，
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教訓。當時味千雖然道歉咗，話自己係誤導，但係佢哋有冇真正改過？有冇真係去用大鑊熬湯？如果你食過佢哋最近嘅麵，你就會知答案係否定嘅。佢哋只係將啲標籤改咗，將啲宣傳字眼變得模糊啲，等大家唔好咁易捉到痛腳。呢種態度先係最令消費者心寒。我哋當年俾嗰幾十蚊買嘅係一份對日本文化嘅向往，買嘅係一份生活嘅儀式感。但係當呢份向往被證實係一個騙局，當嗰份儀式感變成咗一種智商稅，我哋仲有咩理由要去幫襯佢？我身邊好多朋友30、40歲嗰啲，而家提起味千，都係一笑置之，或者係帶住一種想當年我真係蠢嘅自嘲。所以話，如果你行商場行到攰，見到味千拉麵，請你諗一諗我今日講過嘅嘢，你值得食一碗更好嘅麵。唔好再俾啲所謂嘅連鎖品牌名氣呃到。喺呢個2026年嘅今日，我哋有太多更好嘅選擇。與其食一碗工廠化生產嘅垃圾，不如行遠兩步，揾間有誠意嘅小鋪，起碼你食落去嗰啖湯，係人哋真係用時間同心血換返嚟嘅，而唔係用化工粉末開出嚟嘅幻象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味千拉麵嘅衰落，其實係代表咗一個時代嘅終結。嗰個靠資訊唔對稱、靠瘋狂擴張、靠化工手段嚟賺大錢嘅年代，已經慢慢離我哋而去。未來嘅餐飲業，只有真正尊重食材、真正尊重消費者嘅人，先可以生存落去。我哋唔再係當年嗰班俾幾十蚊食垃圾仲覺得好型嘅細路仔啦。我哋大個咗，我哋識揀啦。呢篇稿寫到呢度，我都覺得自己有啲感觸。畢竟味千拉麵都陪伴咗好多香港人成長，但係成長嘅代價就係要睇清楚真相。真相往往係殘酷嘅，但係唯有面對真相，我哋先可以有進步。希望大家下次行街揾食嘅時候，對眼可以利啲，唔好再跌入呢啲死場製造機嘅陷阱。記得你食落肚嘅嘢，定義咗你嘅生活質素。唔好再難為自己個胃，亦都唔好再做商場入面嗰條盲目嘅水魚。呢個世界好大，好食嘅嘢好多，味千留返俾歷史啦。大家可以想象下，如果當年我哋喺2000幾年就已經知呢啲湯底係粉開嘅，我哋仲會唔會排隊排半個鐘？答案肯定係唔會。呢個就是資訊透明化嘅威力。以前我哋冇得揀，或者係唔知點揀。而家資訊就喺我哋手指尖，每一間餐廳嘅評價，每一個食材嘅來源，我哋都可以查得到。味千拉麵嘅故事，其實就係一封寫俾我哋呢代人嘅警告信，永遠唔好停止追求品質，永遠唔好對連鎖品牌產生盲目嘅信仰。再講多少少關於味千喺商場入面嘅角色，你有冇發現好多時味千隔籬通常都係啲大快活、美心或者係元氣壽司？呢啲鋪頭其實係有一種群聚效應，佢哋組成咗一個低風險消費區。對於商場經理嚟講，呢啲係保證租金收入嘅鐵飯碗。但係對於消費者嚟講，呢度係美食沙漠。如果你入到一個場，發現佢嘅餐飲組合係咁樣嘅話，我建議你直接行返出去，因為呢個商場嘅靈魂已經死咗，佢只係一個收租機器。我有個喺地產商做租務嘅朋友同我講過，佢哋最中意租俾味千呢類公司，因為佢哋唔會欠租，甚至可以一口氣交半年租。但係佢哋心入面其實好鄙視呢啲嘢食，佢哋自己同屋企人去食飯，絕對唔會踏入味千半步。呢個就係最諷刺嘅地方，租俾你嘅人唔食你，賣俾你嘅人唔食你，剩返落嚟食嘅人就係被蒙在鼓裏嘅普通老百姓。我今日呢番話可能會得罪好多人，甚至可能會收到律師信。但係我覺得，作為一個有良心嘅觀察者，我有責任將真相講出嚟。我哋唔可以再俾呢啲劣質文化喺香港橫行。我哋要對垃圾食物講唔好，我們要對商場死場製造機講唔好。如果你問我，
味千拉麵仲有冇鳩？我會話，除非佢哋肯全線撤換管理層，由零開始重新定義乜嘢係拉麵，放棄嗰套工業化嘅模式，重新走返入廚房熬湯。但係對於一間已經上市、習慣咗高利潤、習慣咗割韭菜嘅公司嚟講，呢樣嘢難過登天。所以佢哋唯一嘅結局就係隨住嗰啲舊商場一齊老去，一齊消失喺歷史嘅長河入面。當大家下次再見到嗰個拎住紅色遮嘅味千妹妹，唔好再覺得佢好親切。請你記住，佢背後代表嘅係一個用粉末勾兌出嚟嘅暴利帝國，係一個忽視消費者健康同味蕾嘅商業機器。我哋嘅青春可能曾經被佢佔據過，但係我哋嘅未來絕對唔應該再有佢嘅位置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上次食味千係幾時？當時嘅感覺係點？係唔係覺得自己中咗伏？或者你有冇一啲心水嘅拉麵小店推介俾大家，等大家唔使再喺商場入面食垃圾？歡迎大家喺心入面默默思考下，或者下次同朋友食飯嘅時候，攞呢個話題出嚟吹下水。其實香港嘅餐飲業一直都好努力，雖然租金貴、人工高，但係仲有好多人堅持每日熬湯10幾個鐘，就係為咗嗰碗有靈魂嘅麵。呢啲人先係值得我哋去尊重、去支持嘅。至於嗰啲只係識得用化工手段去降低成本，去追求利潤最大化嘅連鎖巨頭，就由得佢哋喺死場入面自生自滅啦。2026年，香港人應該食得精啲，食得好啲。我哋唔再需要味千拉麵，我哋需要嘅係誠意，係真材實料。呢個亦都係我今日要做呢個踢爆嘅原因。希望大家睇完之後，會有一種豁然開朗嘅感覺。原來放棄垃圾食物係一種解脫，亦都係一種對自己生活負責嘅表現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雖然我講得比較激，但係字字鏗鏘，全部都係發自肺腑。我唔希望見到我哋嘅下一代，仲要經歷我哋當年嗰種俾錢食垃圾嘅年代。我們要為佢哋爭取一個更好、更真實嘅飲食環境。下一次，當你行過商場，見到嗰間冷冷清清、冇乜人食嘅味千，請你微微一笑，然後轉身走向嗰間真正有心做嘅小店。呢個就係對呢間死場製造機最有力量嘅反擊。最後再強調一次，數字唔會呃人，味道更加唔會。2011年嘅醜聞只係冰山一角，2026年嘅現狀先係最好嘅證明。味千拉麵係時候同呢個時代講拜拜啦。多謝大家聽我講咁耐，我哋下次見。希望下次同大家分享嘅係真正好食、值得去排隊嘅美食，而唔係呢啲令人生厭嘅商場垃圾。